我哋到咗呢個睇樓嘅樓盤啊！呢度咧一帶嘅地方好多都新起嘅，其實係呢個就係門口啦。成條街好幽靜啊嚇！嗱，全部啲樓咧都係新起咁滯。好，我哋入去啦。好啦，我哋由個門口開始入去啦。一入去咧，右手邊其實係一個車房嚟嘅。咁啊，即係話變咗你泊低架車之後咧，就可以唔使經過個門口都入到嚟噶啦。試下開一開佢先。嗱，呢個車房咧，佢仲有個門口喺呢邊，仲有個門口嘅，可以通到出去後院嘅應該。係啦，呢個門咧就通到去嗱，呢度就係馬路嘅邊啦，跟住咧就通翻嚟呢邊咧，就去到自己嘅後院啦。好啦，咁我入翻嚟呢度先。車房出翻嚟呢度咧，就係廳啦，見到，即係大門一入嚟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廳，都好闊落。哇！擺咗個好中國式嘅一個擺設，跟住呢度出到個 patio 啦，我哋一陣先出嚟參觀。隔離咧就係一個飯廳啦，又係開放式嘅廚房。望下個廚房先。呢邊咧就係有洗碗碟機啦。櫃啦，呢邊就係煮食爐同埋焗爐，抽氣扇。呢個係新屋嚟嘅，所以咧所有嘢都係好新嘅。廚櫃啦，呢度都已經整咗一個好高嘅櫃，即係可以放到好多你嘅廚房用具啊，全部可以放得到啊！到天花板嘅整到。好啦，呢邊咧就係洗衣房啦。洗衣房咧佢嘅左手邊都整咗一個好大嘅櫃，可以放咗好多，可以俾你放好多用品喺度都得。你睇下嗱，呢邊咧就係洗衫啊、洗地拖啊咁啦，放。而家放雪櫃，咁佢其實呢個位係預俾你攞嚟放洗衣機嘅。咁通常咧洗衣房一定有個門噶啦，因為可以俾你行出去咧就愛嚟晾衫嘅嗱，同埋都會咧實有一個晾衫架俾你嘅。新屋一定整。有隻貓。嗱，佢咧會因應住咧個太陽咧最曬嘅位，可以曬衫嘅位咧。洗衣房行返出去啦，咁我哋咧就去參觀下啲房先。呢個總共咧就有4間房嘅，飯廳對住嘅第一間房，就係咁啦。有衣櫃，分體式冷氣。3間房噶啦，左、中、右邊都有。首先睇下左手邊嘅嗰間房啦。
嗱，呢間房比頭先嗰間就細咗少少，細啲嘅。咁我相信係可以係做一個單人房或者小朋友房啦。好啦，跟住再睇埋咧，出翻去走廊正中對住嘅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入到去主人房咧，就見到呢個大櫃啦，隔離就套廁啦。入去望下先，洗手盆啊、廁所啊、企缸啦。好，跟住咧個房就好大嘅，有兩邊大窗。咁相信你放完我一個 king size 嘅床咧，都仲有好多位嘅。好啦，出翻呢個走廊咧，而家我嘅方向嘅左手邊咧，都仲有一間房嘅。嗱，呢有個客廁，而咧另外客人用嘅唔係客人啦，應該係喺客廳嘅其他房間用嘅廁所就喺呢度啦，嘅浴室就喺呢度啦，有浴缸，亦都有企缸。好，廁所嘅另一邊咧就係第4間房啦。又係有入牆櫃啦，全部嘅房嗰啲窗都好 standard， 都係咁樣樣。好啦，睇晒啲房，我哋就出去睇下個露台同埋 patio 啦。好啦，咁我哋睇完咧，就出嚟睇下個 patio 啦。呢個露台咧好特別嘅喎，兩邊都開到門嘅喎。咁我哋隨意開一邊先啦。咁樣開，佢整咗呢一個咁樣打開嘅一個窗簾。佢呢個用呢支嘅，係用呢支，係啦，拉開，係咯，係對。好啦，我哋試下出去咯喎。呢度整晒一啲烏蠅網噶啦，蚊網、烏蠅網。呢個蚊網、烏蠅網好緊要喎，其實。好啦 ，patio 四方方嘅，咁有個綠色草地啦，綠草地少地啦，可以種下花，或者唔中意種花入得佢。後面都好平嘅，係好平啊！中間做得去水。係啊。咁呢度咧就通翻去頭先我哋見到，即係再轉個角咧，就係我哋車房個門啊，同埋洗衣房轉出嚟咧，就係通到嚟呢一個位啦。嗱，我哋再望翻去呢邊睇下。即係其實圍住間屋咧都有啲草地啦。嗱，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喺車房同埋呢個洗衣房呢個門咧出嚟就係呢個方向啦。嗱，介紹下外牆咧係磚嘅，實嘅，係唔錯㗎。跟住再灌鋼筋喺個主力嘅位置嗰度，咁所以好堅固嘅。冷氣機咧，亦都係講下啦，大金香港人最中意㗎啦，大金冷氣，好襟用啦，呢啲唔使諗啦。跟埋啦，買樓嘅時候會跟埋送嘅。淋花啦，有埋水喉啦，方便。係啦，嗱，呢個方向再望翻個 patio 就咁樣樣啦。幾好。擺張戶外嘅台凳喺度傾下偈，呢度整個 BBQ， 請啲朋友嚟坐下，就好寫意啦。幾開心。呢邊可以晾衫啦，應該。嗱，呢度就唔使剪草啦。係。地磚鋪咗啦，已經鋪咗沙仔。係。咁啊，翻出嚟就係啦。前門。OK。大致介紹咁多啦，不過唔好意思，呢間屋已經賣咗。哦，俾人買之後咧，佢租翻俾發展商嚟做 sales office，咁啊差唔多夠1年啦，咁啊佢就會退翻俾個業主，業主可以自己住，或者佢會再賣翻出嚟。如果業主放售嘅話，我再話俾你知好冇？好啊，幾多錢啊買咗？44萬。44萬啫喎，哇！知唔知 size 啊？size 大概係400幾 square meter。400幾 square 啊，都有4000幾尺喎。冇錯。哦 ，good，OK，好。嗱，我哋今日睇呢個新樓盤咧，由市中心咧揸車咧去到呢個 Kiwawa Beach 咧，就25分鐘車程到啦。係啦，咁都唔算好遠嘅嗬。都好方便啦。
係啦，冇錯啦。咁啊，至於咧嗱，呢度咧其實咧都叫做一個屋苑咁滯喎，因為佢個名其實叫 Deep Creek Estate at Kirawa。咁啊 Stage 1好新㗎，地圖都仲未睇見嘅位。係啊。嗱，咁我睇下嗰個地嗰個 floor plan 啦，好唔好啊？嗱，4房2廁所2廳，係就冇後院嘅泳池嘅，咁啊變咗後院有個草地比較舒服啲啦。係。最重要就係佢可以咧3分鐘車程就可以去到最近嘅沙灘啊！哇，好方便喎！其實呢度咧比較熱天嘅時間比較多嘅，所以去到沙灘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賣點啊！係咯，正啊，唔使有泳池都幾好喎。係啊，咁啊頭先睇嗰度咧，佢哋都啲客廳啊、飯廳啊，其實都好歸一啊！係冇錯，新淨啦，統一啦，應該好多人都好中意。係，所以點解咁話？你話已經俾人買咗咯？其實我哋咧同sales 講啊，呢度咧總共呢一個 stage 啫，estate 啫，呢個 estate 咧有成77間屋。都已經全部賣晒。呢一期嗰個 property market 非常之好啊！咁 sales 就話都賣到都好忙啊，而家賣晒冇屋賣啦咁樣。係會唔會有咩特別因素引起啲人會賣咧？賣嘅人咧唔係一定係外國人嘅喎，其實聽聞係一啲本地人嚟嘅。local 人好多啊，原因咧係因為政府有個嗰啲嘅即係措施啊，就希望咧就即係推翻高個經濟啦。你都知道而家 COVID-19，咁所以就整咗一啲政府嘅獎勵啦，鼓勵啲人去買樓，咁所以啲人一受到鼓勵咧，就係咁買啦。哦，咁所以就唔怪得下咁搶手啦，嗬。係啦，OK。咁好啦，我哋講完呢度好嘛？如果你有興趣嘅話，繼續留意我哋嘅頻道。好，一於咁話。